加咗啊！得你右手頭先你 hold 住咗個尾字。OK， 我哋要做樣嘢 fix 啦。個 G 而家 hold 住㗎嘛，係咪？所以而家我哋咁樣先。嗱，我哋咁樣左手咧係 bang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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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咁樣上嚟 bang bang 咁樣嘅，跟住我哋停喺呢度先，睇下得唔得先，即係停到喺呢個音嗰度，睇下係咪會係仲係 hold 緊呢兩個音。左手冇喐到啦，放尾字彈四手指，係啦，嚟一次。你個五手指要咁樣，係啦，嚟一次，係啦，習慣咗佢先嚟一次。No， 冇放到五手指頭先。Good， 係啦，你試好咗呢個先，係啦，嚟一次。OK， 然之後咧，跟住 fix 埋你個右手啦。依家又係太過用太多 attention 擺咗佢，放鬆啲得㗎。左手而家 suppose 唔使理佢啦嘛，一定要放啊！有冇練過㗎嘛？但係你只要一放鬆咗就可以彈得勁啦。係啦，因為依家用得太多你頭先呢個用得太多啦，呢度唔夠放鬆。呢度一定要撳晒四個音，係啦，然之後我哋揾好咗可以晾喺度好舒服嘅嗰個 position 先啦，係啦，肯定呢度係咪肯定先？我信你啦，我唔知㗎，係啦，跟住偏向呢邊嘅，見唔見到我而家有少少咁樣係微微咁樣靠咗去，係啦，好放正個二手指，係啦，放正個二手指，就係用個耳仔晾住，跟住我哋而家係啦，跟住五手指嘅時候我哋盡量係啊，呢個先啱而家呢個，係啦。你 feel 到好輕啊，係啦，呢個先啦 ，good， 記住佢，係啦，呢個就係唔使用力，可以幫你靠個手嘅重量去彈晒嘅，good，係嘛？